Hello，大家好，我係 Maggie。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小朋友一啲自然增高可以做到嘅嘢啦。咁呢個亦都係我自己親身嘅體驗啦。因為我兩個小朋友咧已經好大個噶啦，一個20歲，一個16歲啦。咁其實佢哋已經過晒嗰個增高嘅階段，都未必過晒嘅。我諗我第二個小朋友都仲有機會係會再長高少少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哋嘅性格啊，或者甚至乎係過往吸收營養嗰個嘅習慣咧，會令到我都會有一個幾大嘅提醒咧。其實喺我哋小朋友增嗰個階段咧，我哋仲有好多嘢係可以做到嘅喎。咁所以希望今日咧，我嘅分享咧係可以幫助到一啲咧，你會比較想小朋友係長得高少少嘅家長啦。我諗個即係父母咧都會想小朋友係生得高啲啊，身體好啲啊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就準備咗一個即係 presentation 啦，準備咗一啲嘅PowerPoint 一啲 slide 可以同大家分享，有啲乜嘢家長係可以做到，係幫助到小朋友咧係第時係長得高啲嘅。咁我就有兩個女啦，咁就大女就20歲，細女就16歲。咁咧其實咧我哋成日都話咧高唔高咧都好睇基因嘅，係嘅，啱嘅，係因為我哋嘅即係高度咧有60至80%咧都係睇我哋嘅遺傳基因啦。但係剩低嘅即係20至40%咧，其實係可以我哋做多啲嘢咧，去令到即係佢哋可以係高度多啲嘅喎。咁兩個女咧，其實咧都係我生嘅啦，咪同一個媽咪同一個爹哋生嘅啦。咁基因咧就真係喺度㗎啦，已經即係本身嘅嘢。咁後天咧係靠啲咩咧？咁就有營養啦、睡眠啦、我哋嘅脊骨嘅健康啦、做運動啦，呢啲嘢又係我哋可以係後來努力翻嚟嘅。咁所以咧就我哋把握到嘅就係呢部分啦。除咗係家長嘅協助之外咧，當然即係小朋友自己願唔願意，亦都係好能夠係即係反映出嚟啦。咁因為我兩個女嘅性格就真係好唔同嘅，咁所以咧就最後反映到係一個高啲，一個矮啲。咁高嗰個咧就係169cm 啦，矮啲嗰個咧就係163cm。咁兩個女咧其實有真係有好唔同嘅性格，同埋佢哋即係我會睇翻過往嘅歷史，就係其實喺我個大女7歲，細女4歲嘅時候，我就開始去接觸 Young Living 啦。咁喺細女有機會接觸 Young Living 多咗4年時間，去到有一啲嘅優質營養嘅時候咧，其實佢哋真係個成長嗰個嘅即係個體格咧，都係有少少分別嘅。咁我個細女咧係好比較個人比較柔和，咁啊大女係比較冇咁肯聽講啦。咁所以咧造就嗰個背後嘅即係嘅結果咧都有唔一樣咯。咁講翻佢哋少少嘅性格啦。咁大女咧個人咧就比較緊張嘅，係一個高敏兒童啦。咁佢就有 ADHD 啦，有少少嘅 autistic 啦，即係佢本身個人嘅性格係比較繃緊，同埋唔係好願意聽嘅。咁細女咧個性格咧就係比較柔和啲啦、chill 啲啦，同埋佢係幾聽話嘅。我哋叫嗰啲配合度幾高嘅小朋友嚟嘅。咁睡眠方面咧，大女就比較差嘅，佢係唔係好中意瞓覺，佢覺得瞓覺係嘥時間啦。咁又瞓嘅時候，即係因為佢係高敏兒童啦，如果日頭做嗰啲好激動啊、好刺激嘅嘢咧，咁其實都會影響到佢嘅睡眠唔係咁好嘅。咁但係細女咧就真係比較瞓得多啲啊，即係時間係比較足夠啦。佢亦都好中意瞓覺啦。儘管佢細個嘅時候，我哋屋企成屋都係人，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緊，佢都係會即係容易比較攰，然後就9點鐘就準時瞓覺㗎啦。咁亦都頭先講話佢比較攰啦。咁所以佢身體真係冇咁好嘅。咁所以咧，亦都病得多啲嘅。咁因為呢個原因咧，我同佢做 range up 嘅機會咧係真係多好多嘅。咁因為呢個原因咧，亦都可以幫助到佢 align 到個脊骨啦，同埋咧佢係嗰啲肌肉咧係比較放鬆嘅。咁同埋我自己覺得咧，正骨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喺我大女差唔多8歲嘅時候咧，我哋就有差唔多係定期係帶佢去做，即係想帶佢哋兩個去做呢個嘅正骨啦，就去 chiropractor 去脊醫嗰度做正骨啦。咁但係咧大女係好唔中意，同埋佢係即係成日都即係唔想啦，甚至乎之後佢係唔肯去嘅，因為咧佢係好驚嗰啲拍骨嗰啲咔咔聲嘅。咁但係我個細女咧就
OK 嘅，佢係願意啦，咁所以咧佢哋差唔多，我諗冇一個月一次咁密嘅，我諗2個月都會去做嘅。咁其實點解我會覺得呢樣嘢咁緊要咧？就係因為好多時我哋大人拉傷肌肉啊，或者受傷咧，我哋即係都會有足夠嘅表達能力去講到自己嘅狀況。但係好多時喺小朋友身上咧，佢哋係掛住玩啊、貪玩啊，整傷咗未必會同你講啊，甚至乎因為佢哋個即係柔軟度比較高啊，比大人高啊，咁就唔會咁容易覺得即係有肌肉酸痛嘅問題啦。咁所以咧，佢哋脊骨傷咗咧，都有機會係唔知道嘅。尤其係一啲玩即係運動嘅小朋友啦，即係好似我兩個女咁，一個打籃球，一個踢足球，其實嗰啲碰碰撞撞，其實真係會影響到佢哋嘅脊骨嘅，即係會容易受傷啊。咁如果你唔做翻個脊骨嘅調整嘅話咧，係會好即係好難高度啊！你諗下，兩邊脊骨唔正，兩邊肌肉嘅發展啊，嘅繃緊程度都唔一樣嘅時候咧，其實身體係好難去長高。仲有就係咧，其實脊骨唔正嘅話咧，亦都影響到其他嘅即係其他嘅身體內即係嗰啲器官啦，咁會壓住一啲神經啦，咁會亦都會對佢其他嘅成長唔好啦。所以我自己覺得正骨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咁飲食同埋營養方面啊，咁大女其實係都幾偏食啦，即係佢唔係佢就算唔想食，即係我哋屋企冇得揀嘅，咁都喺度啦。咁佢會食得特別少咯。咁而細女係咩都食嘅，你塞咩俾佢，佢都食嘅。大女咧就唔會出聲，但係佢係好明顯會唔見到唔中意嘅會食得少啦。咁再加上佢其實15歲已經過咗去外國讀寄宿學校啦。其實個問題就係佢唔食生嘅菜嘅，即係佢唔食沙律菜啦。咁外國係冇煮熟嘅菜俾你食㗎，咁所以咧，其實佢係幾年嚟係好少機會食菜啦。咁佢亦都會幾揀擇嘅，咁所以咧，喺營養吸收方面咧，佢就係冇細嗰個咁好啦。另外咧，就係我覺得瞓覺咧係好重要㗎。咁咧，瞓覺就係因為我哋嘅 growth hormone，即係我哋成長嘅呢個荷爾蒙咧，就喺我哋深層睡眠嘅時候係達到呢個高峰啦，能夠令到佢哋刺激生長啦。咁頭先講過就係即係細女就好中意瞓覺嘅，大女就唔係幾中意瞓覺啦。咁亦都係因為佢個人比較繃緊啦。咁如果你係做即係當時啊，如果知道嘅話，係幫佢做多啲放鬆嘅嘢咧，咁就等到佢嘅睡眠深層睡眠嘅時間係多啲嘅話咧，咁佢嗰個高荷爾蒙應該會多翻啲嘅。咁亦都係壓力控制方面啦。咁大女咧就真係好緊張嘅，細女個人就係比較放鬆啲啦。咁所以咧喺佢哋呢個低皮質醇嘅情況之下咧，就會嗰個高荷爾蒙就係會高啲啦。咁同埋睡眠時間其實亦都係即係非常之重要啊！咁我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成日都講係一個免費而係最有效嘅長高嘅方法，就係去瞓覺啦。咁我知道即係講係好容易啦，即係家長亦都有好多嘅即係考慮話覺得小朋友唔肯瞓啊，或者即係有啲大個咗啊，尤其佢青春期嘅時候啊唔肯瞓啊，咁即係好多呢啲唔同嘅各種各樣嘅原因啦。但係咧個 key point 就喺深層睡眠呢幾個字度啦。咁咧深度睡眠咧係同個時間長短係即係瞓幾耐係冇關係嘅，可以咁深層睡眠嘅時間係非常之重要嘅。OK，咁另外我想講下咧就係 DHEA 呢樣嘢啦。咁其實出邊咧坊間咧會有好多講話有啲咩 DHEA 即係有啲針啊，有啲生長激素荷爾蒙嘅針啊，打咗之後小朋友長得高啲啊。咁其實人造嘅 DHEA 咧係好危險嘅，即係有佢個風險喺度啦。咁所以咧即係幫助到嘅同時間亦都有好多個 side effect 啦。咁其實 DHEA 咧係我哋身體係天然會有嘅嘢嚟嘅，佢係我哋荷爾蒙嘅 mother 嚟嘅，母親嚟嘅。咁佢會幫我哋製造好多身體唔同類型嘅荷爾蒙啦。咁其中一樣就係即係高 hormones 啦。咁而呢個 DHEA 嘅指數咧係會俾我哋嘅 cortisol，即係我哋嘅皮質醇咧所影響嘅喎。咁如果你好大壓力嘅話咧，你個荷爾蒙嘅 DHEA 嘅 mother，即係幫我哋產生高荷爾蒙嘅 mother 咧，就會被蠶食啦。咁就製造唔到足夠嘅高荷爾蒙，咁所以咧我哋控制壓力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即係幫佢哋減壓係好緊要啦。咁另外講到營養啦，其實咧有好多營養嘅謬誤㗎喎。咁好多人都會覺得喂，咁增高係咪同骨骼有關啊？咁鈣片幫唔幫到手啊？牛奶嗰啲幫唔幫手？幫唔幫到啊？咁樣啦。咁其實咧好多坊間已經即係嘅
文章已經講咗俾你聽，鈣片咧係冇用噶咯喎。咁仲有就係牛奶咧係好容易會引起身體嘅敏感，即係腸道嘅問題咧，好多時都係即係好多奶類製品去引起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建議去飲牛奶噶啦。咁但係咧，綠色蔬菜其實裏邊含嘅鈣量咧係比呢啲奶類製品咧係更加豐富嘅。咁所以咧，食綠色嘅蔬菜係好緊要㗎。另外維他命 D 就係幫助我哋吸收鈣質啦，亦都會即係令到小朋友係即係個免疫系統免疫力好啦。咁就真係即係曬多啲太陽啊，去多啲戶外啊，咁就好能夠幫到佢啦。另外 magnesium 咧亦都係好緊要嘅，咁係幫助我哋即係骨質嘅密度啦，咁亦都係幫助睡眠啦，幫助我哋放鬆肌肉喎。即係尤其啲小朋友咧係有做運動嘅，咁如果佢個肌肉太過繃緊嘅話咧，亦都會影響到佢長高嘅。咁所以咧 magnesium 好重要啦。咁最後就係蛋白質啦。咁蛋白質咧好重要，對我哋好多唔同方面嘅即係小朋友唔同方面嘅成長都好重要啦。腦部啊，各種各樣啊都好緊要啦。咁所以有啲朋友佢會話個小朋友好細食啊，即係食好少嘢嘅話咧，咁就真係唔好俾咁多飯佢啦，即係俾多啲肉佢啦。佢中意食肉就俾多啲肉佢食啦，食多啲肉咧，即係佢唔夠位啊嘛，咁俾多啲肉佢，咁就能夠令到佢吸收到足夠嘅蛋白質，咁就幫助到佢喺成長期咧係長得更加快嘅。跟住就係脊骨嘅健康啦，頭先都講過咧，即係脊骨係好重要啊。如果條脊骨係歪咗嘅話咧，就真係冇位俾佢高啊，即係嗰啲肌肉又 collapse 咗啊，咁就即係唔個鋼筋唔好嘅時候，其實即係層樓就係好易冧噶啦。咁所以咧要去做正骨啦。咁我自己覺得即係好似我大女個 case 咁咧，其實佢係好驚拍骨啊，因為我諗大部分小朋友都會好驚，因為嗰個機械嗰啲聲啦，再加上即係真係咔咔咔聲咁啦，佢哋會好驚啦。咁所以其實咧做 rain job 即係家長學識做 rain job technique 咧，又可以幫你慳到錢，又幫到小朋友啦。咁其實 rain job technique 係一個好柔和即係好容易學嘅手法，亦都係唔驚嘅，亦都按摩好舒服。同時放鬆背脊肌肉，亦都可以配合拉頸嗰個動作咧，係幫助到係調整，係幫佢拉翻直成條脊骨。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手法咧，去幫助到小朋友喺成長期係長高啦。咁亦都係可以增強嗰個親子關係啊！我哋成日講，即係一路幫佢按下摩啊，咁即係一路同佢傾下偈啊。咁咧有啲家長話啊，其實 weight job technique 都即係要啲手法或者即係要啲時間嘅喎，即係唔係成日都有呢個時間喎。咁點做咧？咁我會建議大家咧，溝一支 rain drop in a bottle，全部擺晒落去，然後咧用5分鐘時間幫佢就按摩下脊骨兩邊嘅肌肉啦，然後最後咧做嗰個頸部拉伸個動作咧，咁就可以幫佢咧拉直佢條脊骨㗎啦。咁呢個係好容易做到㗎。跟住啦，最後就係咧做運動啦，咁呢樣嘢係冇 supplement 可以代替到嘅。咁呢度咧就訂立咗一啲即係訂立運動表啊。呢度俾咗啲選擇，大家係一啲比較容易增高嘅運動啦。咁其實唔一定要呢啲運動嘅，我自己覺得，總之揀一個係小朋友去中意嘅運動啦，佢肯去喐下嘅人咧，其實係可以幫助到佢，即係個人有活力啲啊，咁願意喐啲咧，咁佢都會去。甚至乎喐得多就會食得多啲嘢，咁就會容易長高啲啦，係咪？即係營養充足。咁咧，我哋講晒呢大堆嘢咧，即係大家都知啊。喂，其實講嗰啲咩做運動啊，即係食多啲菜啊、瞓覺啊，即係人都知啦，係咪？咁即係咁，但係即係事實上唔係真係咁容易啊嘛，因為小朋友可能唔肯聽啊，又唔食菜啊，叫佢瞓覺啊，三催四請都唔肯去啊，唔肯瞓啊，或者偷偷地，即係尤其即係青春期嗰啲，可能自己有電話咧，咁就匿埋撳電話啊，呢啲咁樣各種各樣嘢啦。咁當然即係都希望家庭係為咗佢哋嘅成長去建立一啲嘅習慣啦，令到佢哋可以喺即係俾一個即係有即係適當嘅規管啦，即係可能10點鐘我哋就即係9點鐘、10點鐘就收電話啦，將個電話全部就擺喺廳嘅一個即係叉電位嗰度，就擺個電話喺個叉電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會有幫助嘅。咁另外咧就真係
補充營養啦。我知道即係唔係個個家庭都能夠有即係最好嘅時間或者去各樣安排佢哋嘅膳食啦。咁所以咧一啲營養嘅方案咧係好緊要㗎。咁我哋嘅零下紅咧真係好正啦，係咪？即係有好多氨基酸啊、維他命 B 啊、維他命 E 啊，即係又有即係鈣、有 calcium 啊、有鋅啊，各種各樣我哋好需要嘅微量元素啦。咁呢啲元素咧，全部都係即係好能夠幫助到我哋嘅即係個整體嘅健康嘅，甚至乎你話維他命 B 咧，亦都好幫助到佢哋係減壓啦。因為始終即係香港讀書唔容易啦，係咪？個小朋友都好多壓力啦。咁我呢一杯嘢飲咧，就係即係俾我即係我細女就好肯飲嘅，我大女就係真係嗌咗幾年都唔肯飲，所以咧佢最後即係高唔到就唔好怪我啦。咁其實咧細女咧就有一直朝頭早就會飲呢杯嘢啦，咁就有 Ningxia Red 啦，頭先講嘅驚佢哋食唔夠綠色蔬菜嘅 Ningxia Green 啦，裏邊有好多唔同嘅 greens 嘅濃縮啦，咁最後就係有 Sulfursan 啦，幫助到佢一啲關節啊，甚至乎係嗰啲個肌肉啊，或者一啲骨骼組織嘅健康啦，咁 Sulfursan 係好重要啦，咁呢一杯嘢飲咧就係即係好容易啦，每日早餐就俾佢飲，咁同埋我自己加埋薑黃粉，因為加咗薑黃粉咧個味道係更加好味嘅。另外就係 Raindrop Technique 頭先講到嘅，咁呢個就係非常之好啦，即係可以幫佢哋放鬆到肌肉，同埋咧可以幫佢哋治癒到一啲你其實可能係有啲隱性嘅即係傷啊，即係佢哋可能撞傷咗或者啲坐姿唔正確啊嗰啲傷，咁都可以幫到嘅，咁就免卻咗你帶佢去做正骨啊，同埋可以慳錢啊，係咪？咁咧最後就係即係 magnesium 同埋 vitamin D 啦，vitamin D 頭先提過係幫助到佢哋整體嘅免疫系統，仲有就係吸收鈣質啦。magnesium 非常重要，magnesium 係可以幫佢哋放鬆，同埋頭先講話，如果小朋友佢特別唔中意瞓覺，即係瞓得好少嘅話咧，其實時間長短唔緊要，因為知道香港真係好忙啦啲小朋友，最緊要咧就係佢哋深層睡眠時間夠。咁 magnesium 咧係有助佢哋增加佢哋深層睡眠嘅時間，所以係好緊要啦。咁記住咯，基因咧就係佔60至80%，有20至40%咧係我哋後天咧可以幫助到佢嘅。早啲瞓，深層睡眠，咁咧就有足夠嘅growth hormones 啦，咁就會變佢即令到佢哋長得高啦。要有夠嘅鈣質啦，咁就食綠色嘅蔬菜啦，有維他命 D 啦，magnesium 都唔可以少㗎。咁仲有就係有空間，即係條脊骨健康嘅話咧，就有空間俾佢哋長高啦。咁所以咧就要做 raindrop 同埋用一個柔和啲嘅方法幫佢哋做正骨啦，就係個拉頸嘅動作啦。咁同埋每日咧就係即係飲我同你哋講個 daily drink 啦，咁呢個就免卻咗咧。你驚佢喺出邊食得唔好，即係你知道每一餐可能啲全日制學校佢都有一餐喺出邊食啦，係咪？同埋或者係驚佢哋營養唔均衡、偏食嘅問題，都會幫助到嘅。咁希望咧今日咧嘅分享咧可以幫助到各位家長係即係。甚至乎，如果你係小朋友，你係成長期你睇咗嘅，希望你睇咗之後咧，就會知道有啲咩方法可以幫自己長得高啲，同埋更加健康啦。咁多謝你今日去睇我呢個 video，下次再見，拜拜。